好，我係嘉美。我係小倩。我哋今日要整日本食喎。我哋今日要整嘅就係呢個啦，洗衣機。咁我哋而家即刻打開啦。我都係坐低好啦。好啦，入面嘅材料有，我嗰個係白色嘅，我呢個係紅色，有貼紙個粉，有一支飲管，有一包粉藍色嘅。之後咧，入面開始做膠啦。首先將佢除咗，之後喺呢度打開，跟住就喺度逐個咁除。好，之後我哋咁樣，再咪將佢剪啦。好啦，直接搣，得噶啦，直接搣就得。不過要小心啲，就可能佢會自己爛咗嘅。好難啊！要扭一下咁樣就得嘅。好，我哋就搞掂啦。佢入面嘅材料有一支巾，然後一個咁樣嘅嘢，同埋一個兜啦，有一個好似洗衣機咁嘅。之後呢個應該係洗衣機嘅蓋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，組裝。佢呢度話係將個洗衣機喺度啦，之後將啲嘢插去，之後將啲嘢咁樣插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完成第一個啦，之後我哋第二個就係將呢個插喺呢一度，水線點整㗎？之後咁樣插喺度，插喺個窿裏面。第三步就係。之後就係將呢個插喺第三步呢個，第四步插喺第四步咁樣，之後就係將呢個就係插喺呢度，都插喺呢度。好，完成，之後將呢個調轉咗啦。好，完成。小倩你得未啊？小倩同我差唔多。好，我哋搞掂。完成。咁之後我哋就開始黐啦。呢小倩呢個好熱。你要邊個啊，小倩？我哋有得揀。呢個本身唔係㗎，本身我嗰個係襯呢一個㗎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黐。我都未整好，做咩黐咧？仲未整好，真係唔等人喎呢個。得未？呢度有得扭㗎嘛？咁入邊就識轉嘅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黐啦。首先我要將呢個睇下佢呢對係點整先。咁佢就係，我就係呢一個。啊，我知點黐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我首先將個眼就黐喺呢一度。原來嗰個橙色嚟㗎，我仲以為係紅色添。我呢個係紅色，佢啲眼係橙色嘅。咩？出面嗰個係橙色嚟㗎。好，在上面嘅。你黐得整齊啲啊！黐得太唔整齊咯，超難整。然後就到隻眼。嗰個係咪黐得太低啊？咁樣，然後一個咁樣。得啦，之後就係黐翅膀。
你覺得我哋兩個邊個大啫？我係一號係二。如果你哋覺得佢大啲定我大啲？咩大啲啊？即係我哋兩個幾年級邊個大啲？你哋喺下面留言估下啦。我係一，佢係二。我呢度好似黐得太開，好啦，唔緊要啦。之後嗰個係音符嚟喎。佢名呢個就係幾時幾時嘅，應該喺呢度。應該靚啲嘅。跟住隔離呢一度就黐音符嘅。哦。好啦，就咁啦，我呢個就完成啦。剩翻少少得唔得？布，跟住仲有呢個車喺上面。我呢就好啦，佢呢個係全白色噶，我呢個透明喎。我首先你呢個就好啦。好，我哋就係幸運之子嚟㗎。成。你冇可能會贏到。完成啦。首先呢個仲爭貼紙，呢個係貼圖嘅，呢個有貼紙。好啦，之後我哋開始食。首先倒你先，首先要你首先佢要，哎呀，倒落隻羹度嘅。唔係，你得啊！佢有加咗水先得。你倒落隻羹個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加咗水喺呢度，然後我哋攞呢個匙羹，加落入面有條線，我哋就加喺條線嗰度，再加多啲。就夠啦，夠啦我。跟住喺個就落包粉落嗰個羹度嘅，抹乾咗嗰個羹先。唔係嘅話咧，就會喺隻羹嗰度係似乜嘢咧？過咗。好，得啦。之後就攞紙巾。好得啦。之後我哋加粉，我個包粉喺度。好似洗衣粉，你應該喺入面咁匹噶嘛，係咪啊？呢度睇入去先。佢入面係白色噶。佢叫我哋就咁倒落隻羹度，跟住咧，佢咧就唔肯喎，我少咁加。然後就倒，佢好似一粒一粒咁嘅嘢，見唔見到？一粒一粒咁嘅嘢。少咁倒落去。3倒，所以全部倒晒落去都冇啦。好，我哋咁樣先，即係咁樣咁倒咗超極之多咯喎！哇！我倒晒落去了，我心急得滯哈！即係咁樣啦，佢就咁樣有啲粉喺上面咁樣漂亮。咁樣嘅，下邊啦，跟
跟住我用支飲架吧，架罐。啊唔係喎，應該係喺度。好，咁佢就加滿咗。加滿㗎。得，我哋用匙羹攪。用匙羹攪唔到㗎，嗰個羹咁大個都係用飲管攪，用飲管攪。好，我哋就咁樣。我懷疑咧，佢要多啲水。我攪拌咗好多啦。哇！滿晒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慢慢攪嘅啦。我這樣啦。哦，佢出嚟啦！佢出嚟啦！有啲酸嘅感覺。到瀉啦就。好，我加啲水。咁我哋今集嘅 video 就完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喺下面點個 like。有咩仲想我哋玩嘅就喺下面留言啦。拜拜。